係入咗啦，好啦。原來要新界南班女唔喺度先得嘅喎。係啊，原來係咁樣嘅。喺度嘈住晒咧，嘈住晒影響咗人哋講。三集，唔好幫佢哋。嘈住晒影響人哋講嘢。許考義個同學啊。係咩？係啊。即係協恩。係啊。B 九龍 B。準備冚啊！都係大嘅呢度。好響亮，條傳好響亮。球證幾比幾啊？而家1比1。其實最好睇係最好睇走佢哋，但係唔會啊。不過我唔做哦，只油食咗2隻。食咗佢嘛？呢度係你真係你去，OK啦。好。唔係你喺嗰隻船度搞新界南嘅選拔咪得咯？冇得唔去啦，班女，係嘛？下年新界南嘅選拔就係喺右睇度咯。
又係兩隻腳中間。咁好峰迴路轉喎！如果呢個通大細啊！上年都係咁喎。咁佢講到前咗第三喎。係啊。係咪咧？唔係啊！如果咁樣就我哋第一咯。係啊，輸啊！你哋第一。3分啊嘛，跟住得失球。得失球輸晒啦。有一場贏3球㗎嘛。輸贏要計分啊！夠啦，而家。夠啦，我哋嘅名。但係一齊乜波嚟嘅？嚇？係咪揾條仔落去亂咁跑都不停跳㗎而家？唔係啊，頭先但係問題係九龍贏啊嘛。係啊，港九連唔使2球啊。九龍贏就九龍6分，佢哋第一㗎啦。翻去繼續喺出邊開開心心。可以，因為佢哋係一場負3球啊嘛，佢哋再贏入多球都得嘅。哇！好專業喎，你好似好專業喎，你好似受過特訓喎，受過專業訓練。唔係佢個緊櫃。水水啊！哦，係。係嗎？唔係啊，你介唔介意唔凍啊？支付廊嗰度嗰個位咧有保抗力。佢呢啲都唔知，可能當真。水凍落，水凍落，水凍落。呢個仲翻面。係啊，我洗個手先。嗰度啊，我未食過。哇！仲未食啊？係啊，洗個手先。踢咗幾耐啊？咩幾耐？呢度度9分鐘而家。9分鐘啊！唔好俾佢扣過你。去晒 Vicky。又你。贏多咗。即係3-1又多咗啊3-1 OK。應該4-1就多咗係嘛？最好係2-1，3-1應該都 OK，4-1就唔 OK。好嘢啊，林子，眼正啊，林子。攞穩先啊！哇！由你啊！哦，認真，最少要入多1球啊！
得翻3分鐘啦。3分鐘㗎。哎呀！爭！3比0。即係正義啊嘛，我哋得成8正義，係咯。佢哋負3啊嘛，而家負。咦，其實3比1四比1都 OK 喎。3比1穩陣啲。哇！咁有。有場話又係咁啊嘛，輸完波人哋又幫我哋贏翻，我覺得勝又佢哋幫我哋贏嘅上次就唔係你一循環，你哋自己爭取4比1嘅。OK，咁啊係，佢哋唔係太多人，佢哋唔係太多人。咁啊係，96時再踢2場。攞返！使唔使捉翻佢一場？喺隔離嘅，坐咗喺港島嗰邊。係啊。認真落去搶波啊！冇時間啊！你有個爸爸問有冇人要買飯喎？嚇？飯後啊 ，Wendy， 飯後啊，手指啊 ，Wendy。哇！先係我睇我哋要。咦？唔係啊，呢個我睇咯。又要攞翻牌。你啱啱問要唔要買飯？係啊。我唔知有冇睇電話。可以叫翻巴女過嚟又攞金牌。真係咁搞笑。由喊變咗做笑咯，可以。冇啦，得翻半分鐘咋。大牌落。我知我話唔做邊台啊。我哋自己有。2比1。港島2。我哋贏。